今日係平日中午嘅12點至1點，咁我如常呢都係試下上線接單先。啱啱接到張單，頭先12點開機，而家12點24分先接到第一張。今日真係冇乜單，而家呢就去泰式海南雞，就去呢個石梨街市、石梨商場嘅街市，送去間學校嗰度。12點56分，而家24分，唔知趕唔趕得到。而家衝去海南雞先，海南雞嗰度有咩？因為而家望下海南雞先，海南雞，見到啦，泰式海南雞。咁啊，易取餐。通常取餐之後，我都會睇下個客需要啲咩嘅，唔使致電放喺學校大門口好。睇下個導航先，送去學校嘅。呢一單就送去，喂，要行17分鐘喎，大家26分喎，56分到，而家26分，56分26分，都 OK 嘅。咁而家就行去嗰間學校，葉漢千禧小學一村，去一村望望先，因為上次呢篤鬼錯咗個地址，慈幼葉漢千禧小學，慈幼葉漢小學 OK 啱。有啲開住門俾你啊，我 hold 住咗啦。你慢慢啊，唔好撞到我得噶啦。哇，咁番薯係咪1樓咁多番薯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上去。幾多番薯食？我咁鬼多番薯啊！呢度前邊啫嘛，呢度開門去又得，你呢度去又得。我邊個過㗎啦？哦，唔係喎，一村啊！哎呀，行錯路。嗱聲去咗先，我真係好輕啫，一盒就係呢一盒，非常輕，有時重啲，有時輕啲啊，有時都有成5、6個餐，2、3袋。好，做咗3樓啦，而家單車兵。單車我唔識踩啊，因為呢度要踩馬路。我技術有限，我驚驚地。而家呢就去到一村嘅，到嘅。我而家去咗邊先？而家好似行明明寫住一村㗎，你真係安蔭。你頭先街錯咗我明明睇見安蔭我都覺得怪㗎啦。頭先佢明明篤一村，而家又篤返去安蔭，呢度去安蔭咪唔啱咯，啱啱相反。我哋再行過，啲觀眾們跟我一齊再行過。下一次呢，一定要跟自己個地址，佢寫安蔭就安蔭，佢已經篤錯第2次嘅，睇清楚地址。今日未瞓醒，明明安蔭村嗰個寫住，篤個地圖寫住石梨一村，我竟然唔信佢，點解會相信佢篤錯個地圖？原來呢度有間慈幼，有間葉漢定係咩？總之兩個個名係好似，等我再研究下。我行去安蔭村先，用橋過。
行地面咧，你一定會曬死兼行死，因為咧安飲咧係上山。Let's go。因為以前數碼好輕鬆，就可能40幾30，因為呢單我8次仔，仲要可能爭唔到時間點呢單，1個鐘一單就告吹，係咪真係多咗好多人送外賣？我咧由疫情做到而家咧，見證住佢哋又冇人送外賣，到而家大家就出去送外賣，變咗好多。但我依然做咗咁耐都係做保兵，加油，老師，我嚟緊呀！56分就夠鐘啦，而家係44分，加油！我都接多單啊！唉，好攰啊！由一村行過嚟，其實都會攰，行上去安逸。算啦，等下間唔衝啦，因為我覺得衝嘅，哎呀衝到。睇下到尾先。嘉蔭樓，咦？會唔會嗰間上去商場搭電梯再上嗰間？應該係啊。頭先我睇錯邊個咧？慈幼葉漢小學，冇咗千禧2個字。原來呢度有2間，一間慈幼，一間千禧。慈幼好可憐啊！我竟然相信佢。到啦！我覺得好尷尬，啲人見到我自言自語，所以而家先可以大聲啲。好啦，入去又會細聲啲，啲人見到我自言自語。唔知能唔能夠接多單？小學啊，快啲出院啦！唔知之前有冇人亦都係送鬼錯咗去葉漢千禧？其實呢個係葉漢慈幼，葉漢千禧，2間都係小學嚟喎。如果一間中學同小學，你又唔會搞亂啊。但2間都係小學，應該係呢間啦啩？高，應該係啦。我估行埋啲望下先，唔好令我失望。我唔想再兜路，今日兜夠。我隻腳做咩？不受控制嘅。好死！到啦，劈低就得㗎，電話都唔使打，影下相先。唉，下次我知啦，咁深刻嘅印象，竟然行錯，影返幅靚相先。係我送外賣嘅，係擺喺張台度。哦，好啊。
暫時就係咁啦，我而家喺度等緊蛋先。